同大家嚟到 E0W5 2分鐘就行到去E0市中心嘅5房永久產權獨立屋。Let's go！發展商咧叫 Luxgrove， 佢哋咧係由 builder 出身嘅。簡單啲咁講咧，就係佢哋唔係話要發展一個好大型嘅 community， 反而咧佢哋一直都係喺E0為主，佢哋都係E0人，就去E0咧不斷買唔同嘅地啊或者屋啦。好似我哋呢一度咧就係買一笪地，就起咗6間永久產權 freehold houses。有之前我哋介紹過嘅幾個影片咧都係 Luxgrove 噶，因為佢裝修非常之正 high spec， 而且咧個 craftsmanship 好高質嘅。佢另外除咗買地之外咧，亦都會係買一間譬如大宅，因為E0好多大宅噶嘛，跟住然之後將佢成間咧就 convert 咗，譬如話5至到10個 apartment 左右。如果大家咧有興趣睇下佢其他嘅作品咧，都可以睇翻以前啲考古片噶。不過咧嗰啲本嘅當然就全部賣晒咗好耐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屋。大家都知道咧，全新嘅 freehold house 咧喺倫敦係買少見少。仲要咧，我哋今次唔係山卡拉嘅地段，係倫敦3區 E0 Broadway 5分鐘就可以去到地鐵站。呢個地鐵站咧非常方便嘅，因為除咗有伊利沙伯線之外咧，亦都會有 Central Line 同埋 District Line。E0 Broadway 咧亦都係重點嘅市中心嚟㗎。陣間同大家去睇睇，我哋而家咧睇咗屋先。location 嚟講咧，其實就冇乜得可以挑剔㗎啦。不過景觀嚟講咧，就唔係話超級卓越。主要原因因為好市中心啊嘛，咁所以周邊你會見到有好多 office block。咁我哋陣間入到去咧，會發現佢唔係話一望無際嘅 open 景觀等等啦，或者咧佢對面其實你會見到一啲矮嘅大樓嘅，即係對面嗰棟都係可能10層左右咯。但係咧，如果你淨係講翻間屋裏邊咧，咁就真係好唔錯啦。啲磚你見到有好多心思喺裏邊啦 ，Luxgrove 真係正嘢嚟㗎。裏邊嘅裝修咧亦都好靚嘅，比較modern又英式，但係咧就好 high end。咁我自己咧都好中意裏邊。咁佢其實係6間屋 townhouses 連住嘅。咁我哋而家睇緊嘅係 Plot 1第一間啦。一入門口咧就兩邊啦，一邊係 living room， 咁啊先睇廚房。唔知道大家咧有冇嘗試去到一啲地方，你會覺得，咦呢個裝修我都中意喎。如果係我間屋嘅話 exactly 咁樣就啱晒㗎啦。咁我而家身處呢一個 Luxgrove 嘅示範單位啦，其實佢都係連埋家私出售嘅喺 Plot 1。咁 exactly 都係如果係我設計，我都會想要咁樣嘅嘢。呢啲都係 standard 嘅。譬如話你睇下呢對門，佢會有玻璃㗎嚇，黑框好正啦，係咪？顏色係木色噴大理石。我都會想要啦，係咪？轉翻過嚟，我哋叫 paneling。呢一埲牆咧都係 standard 嘅，即係佢6間屋咧都會咁做，唔係淨係示範單位先有嘅，咁一直都會有。又 modern 又有啲英式，非常之好啦。有陣時咧揾人起咧都可能起唔到咁靚。咁我哋睇下個廚房。Luxgrove 佢都係走 high end 路線嘅，而佢就可以貼近啲英國人需要嗰種品味，但係同時地咧又可以有多啲自由度，因為佢唔係話好大型嘅發展商，佢唔需要話做到好 mass 嘅，即係唔會諗呢一樣嘅嘢係咪大部分人都中意咧？佢係走一個比較 niche 啲嘅部分，就係走 high end 嘅路線。咁而且咧，因為佢唔需要話大量嘅 marketing 啦，你諗下得6間屋都唔需要話一定要去海外宣傳等等，唔需要賣咁多廣告，所以佢就會大部分嘅資金咧都係擺喺佢個建築裡面物料嗰個部分啦。譬如話呢個石面係真係大理石啦，嗰啲嘅 handle 啦係銅桶地色嘅，咁好有手感啦，容納到都唔少嘅儲物位置。咁至於電器咧都唔手軟嘅喎，你會見到有 Miele 啦 ，Miele 嘅 oven 啦 ，microwave。咁喺雪櫃方面係用 Bosch， 都冇乜慳錢㗎啦。大 size 嘅 wine cooler， 哇呢個櫃桶正啊！好靚隻顏色咁樣配入去 ，corner 會有啲儲物位置，大 corner 嘅窗呢度仲會有窗，跟住最後咧就會有 Bosch 嘅 dishwasher， 連個水龍頭都係 Lusso 噶，而且咧仲可以即熱出水啊！呢個位正。E0咧佢就係正宗大旺噶啦，呢度 residential 嘅咧一係就係 apartment 啦，如果唔係後面咧再過全部都係屋仔嚟嘅，都好多大宅啦，再轉翻出去咧3-5分鐘咧就去到 High Street 噶啦，方便性好高啦，生活配套非常成熟啦，有商場有中餐、韓餐，各式各樣嘅亞洲嘢食。如果大家之前有睇開我哋當年賣 Dickens Yards 同埋 Filmwork 嗰個年代咧，其實就會知道噶啦。咁我哋而家身處呢一間屋咧係6間屋嘅其中1間係比較大啲嘅，咁佢仲會有咧2、3、4、5 total 咧係6間屋嘅選擇啦 ，standard 噶，即係每一個 plot 都有噶，哇，好好啊 ，impressive， 淨係客廁啫喎。
呢堂樓梯似唔似拍嗰啲 interior design 啲廣告照片啊？再加埋顏色啦，係 oak flooring， 跟住咧我哋樓梯呢度都係木，好靚啊！上到嚟1樓、2樓、3樓咧都係房間嘅位置嘅，所有嘅房間都係套房。咁1樓咧就會有2個套房同埋一個洗衣房嘅位置。咁我哋先睇洗衣房。洗衣房咧有擺到洗衣機同乾衣機啦，咁亦都會有 storage 嘅位置，好實用。然後咧就去睇第一間嘅套房啦，佢咧係幾大下，但係個重點就係咧呢度有 corner 窗，呢度有窗，呢度咧仲可以出到去你自己少少一個平台仔嘅位置，一個少少嘅 outdoor space。一辣咧都係 wardrobe 啦，好靚啦，唔係話超巨大啲啊，一定夠用啦。跟住裏邊係一種都係屋，但係淺色木色嘅內籠啦。外面咧就係淺灰色，再加呢個其實係 brass 嘅手柄啊！哇，其實佢啲嘢都幾實用啊，真係。你睇下嗰個 shower 幾深，咁呢度你有流水啦，你見到佢斜咗落去嘅，咁所以佢啲水就會係集中翻啦。如果你擺個 marble 啊，即係好似嗰啲波子棋嗰啲波子咧，咁佢就會碌咗落去咯。所以咧，你見到佢係有少少好似聚集咗喺中間啦，去水位。咁呢度做咗一個刮動嘅位置，我相信到時真係咧就會愛嚟擺沐浴露。呢個位開我反而麻麻地喎，你開嘅時候可能會揼實。哇！呢邊仲有櫃喎，好實用喎。啊！呢啲真係細小空間用盡嗰啲。哇！加分位啊！你要靚嘅地方，你當然有地方擺埋晒啲核突嘢，咁你全部都係擺開。呢度咧擺到少少嘢嘅都。哇！咦，好舒服喎呢個。咦，洗手間都好大喎，睇睇仲有浴缸嘅呢個。呢度係 plot one 啦，佢呢度就係你花園，而家仲整緊。對面咧就係別人嘅花園，然之後就係本身已經有嘅一啲舊屋啦。咁佢 corner 呢一種嘅玻璃咧，唔係傳統起樓會做嘅，因為如果以前咧佢哋淨係好細個窗，咁所以如果你係想揾一屋，但係又想咧希望佢裝修比較 modern 啲咧，呢一種嘅選擇係真係好正。其實真係你自己就算揾人自己做都係揼好多錢。裝修喺英國咧係非常之貴，而且你好多心力要放落去，因為你自己要 monitor 住個 builder， 直情好似咧係一個全職嘅工作一樣。每一間房咧都配備咗衣櫃嘅，咁樓上呢啲應該係撳啩。因為矮人開唔到嘅喎，咁全部咧都有燈啦，擺手袋之選，噔噔，哇！不過4層真係唔係好掂喎，有少少好高下喎，真係。呢一度咧，我哋去到2樓啦，而家2樓咧就有2間房同埋加一間 study，呢2間嘅房間咧都係有 ensuite。Which is a good thing， 但係你嘅家庭應該要好大下咧先得。而家依個2000尺啦，之後咧我哋再睇嘅 plot 2、plot 3咧，其實可能我會覺得啱啲，因為佢都係差唔多大，都係2000尺。但係咧佢喺1樓咧就會有另外一個係做咗廳嘅 ，total 4間房。因為你理論上唔會生咁多仔啊嘛，英國好少可會生咁多個啦，依家係咪啊？因為佢有5間房、5間 ensuite， 都係真係大家庭啦。呢個咧就係書房啦 ，perfect 啦，幾光猛，佢用咗好大個窗啦。呢個咧其實佢都可以推開，係 sliding 嘅。你會見到如果你開咗佢之後咧，佢出面有個玻璃，你可以挨埋去。雖然你唔會咁做，但係咧你係呢一個窗可以完全開晒佢。天氣好嘅時候咧就好 perfect 啦。睇埋2間房，哇，好貴玻璃 sliding 都。其實佢係應該安全嘅，但係首先咧，因為佢而家仲係 construction 嘅狀態之下咧，我唔挨埋佢啦，費事有危險啊！但係咧個感覺好正。雖然咧係要考一考腳骨力先可以上到2樓同3樓啦，但係原來又有另類嘅風景嘅。越高咧，你真係更加天清氣朗，可以睇到好遠，沿住冇任何嘢咧係高得過我咁滯㗎。即係我而家一望出去咧，就已經係天空啦。好舒服，好正啊！陽光充足，又夠大，落地玻璃，就算出面啲樹係冇樹葉嘅，你都覺得有啲詩情畫意。佢哋呢度真係做得幾好，你諗下佢幾唔慳錢，佢嗰啲全部 sliding door， 出面仲整塊玻璃俾你，等你可以挨下，跟住呢度又有自己嘅小陽台。
我一開始咧未講話佢呢度望出去個景可能會有少少 compromise 嘅，就係呢種咯，因為佢對面係 office block。其實我覺得冇乜嘢都 OK 安靜嘅，純粹你真係唔係話叫做好綠油油嗰種景觀咯，唔嘈嘅一啲都，因為佢唔係 high street，其實轉出去先係 high street 咁 OK。但係呢邊咧就靚咯，可以睇到伊靈嗰啲屋仔。哇！互相呼應嘅 tiles 同樓下一入門口係同一種嘅磚啦，我 OK 嘅，我都幾中意呢種磚嘅，大窗所以好舒服。哇！即係你沖涼嘅時候，你係冇可能開住呢隻窗嘅，因為實在好多人都可以望到你。雖然係遠啲，但係咧的確係現代化，有少少英式感覺 ，high quality，nice finishing。都係冇乜得挑剔嘅，非常之滿意。作為倫敦三區向西行嘅住宅區，都算係好 popular 嘅，因為佢始終唔係話倫敦一區，所以佢嘅價位咧就會比較相對親民啲啦。如果 apartment 一房單位可能50-60萬英鎊可以入場，兩房咧可能90萬至到1000萬港紙啦嚇，即係100萬英鎊咧可以入場。咁至於我哋呢一啲嘅 freehold 又係全新嘅屋咧，其實係叫做比較稀有嘅，個價位咧一定唔會話太平㗎啦，可能接近咧超過1500萬港紙啊，甚至係2000萬港紙左右。但係對比起如果以喺倫敦宏觀嚟講啦嚇，算係好唔錯，都係引嚟好多嘅關注點嘅。但係咧講起伊靈咧，大家要小心啲，唔係每一個叫做伊靈嘅部分咧都係好嘅，因為伊靈其實係一個 as a borough 咧，佢係好大嘅喎，所以喺伊靈佢都會有比較好、比較高端同埋比較咧係平民普通或者係甚至麻麻地嘅地區嘅。咁呢樣嘢就要可能做多啲 research 啦，問多啲人啦。我而家身處呢一個位置咧就係 Ealing Broadway 最近，咁啊大概5分鐘就去到市中心啦。咁叫做比較 busy 嘅 area， 但係就極度方便。咁個 area 環境啊，或者佢個 demographic 甚至係安全性咧都係幾好嘅地方嚟嘅。好啦，咁第一個最大嘅賣點，除咗係 Luxgrove 嘅出品啦，佢哋係一個叫做 boutique 嘅 developer， 自己本身個 quality 真係好高 ，builder 啲 architect 個 designer 係日日都係累住喺呢一個 site 嗰度，你當好似 handmade， 你買禮物 handmade。好用心，好精品，所以佢出品咧嘅單位啊、屋啊等等咧都賣得好快 ，local 嘅人都好中意嘅，可以睇得出咧佢係真係精品、高端、high quality。你可以見到佢個 craftsmanship。如果呢樣嘢都係你想揾嘅話咧，你可能覺得真係唔係咁容易揾到啦。好多舊屋，你就算自己揾 builder 起，抌咗100-200K、300K、400K 落去，其實都未必 achieve 到呢一種效果，因為始終佢係全新起嘅。你成間屋裏邊，你裝修可以硬靚都好，裡面嗰啲渠啊、電線啊、水位啊等等呢啲基本嘢咧，你唔拆咗間屋重起咧，其實係做唔到嘅。咁講下咧，另外一個賣點咧就係交通啦。最近咧就係 Ealing Broadway 嘅大站啦，咁行可能7分鐘左右啦。咁有伊利沙伯線直達機場，亦都直達市中心。去到 Paddington 只係11分鐘嘅啫，非常之快，亦都直達 Tottenham Court Road、Farrington、Liverpool Street 金融城，都可以直達 Canary Wharf 新金融城。翻工翻學，就算翻機場翻工咧，都唔係一個問題。另外仲有2條線咧，就係 Central Line 同埋 District Line 啦。至於咧呢一間屋咧，佢咧講到明靚裝啦，而且我幾中意佢加咗好多咧小心思，就係一啲英式嘅 feature 嘅。先講啲大圍嘅嘢啦，全屋咧都係用 oak flooring， 好靚，好 high end。全屋咧都係 underfloor heating， 咁佢希望咧住喺呢度嘅人會覺得好 cozy， 好舒服啦，亦都係翻到屋企你會有恬靜嘅地方啦。就係佢加咗好多 paneling 喎，同埋啲燈啊嗰啲咧都做得好靚，咁大家可以望一望，都係 overall 啲 detail。一入屋嘅時候咧，用咗 signature 嘅地磚，所以入到去咧係有英式嘅感覺。平時嗰啲好老土嗰啲咧就會黑白磚咁好細嘅，咁佢就啱啱就有少少 fusion 咧，就變咗做白色同灰色，但係都係打格嘅，有翻少少懷舊 feel 啦，比較 signature 一啲。個選擇咧都係恰到好處，但係又唔會太浮誇啦。再講咧
就係呢幾間屋啦。我哋 total 咧係1、2、3、4、5、6間屋。Plot 1、2、3咧都會係2000尺 ，Plot 1就係5房 ，Plot 2、Plot 3咧就係4房 ，Plot 4、Plot 5咧就係1800尺左右嘅4房啦。去到 Plot 6咧就係1600幾尺嘅4房單位嚟嘅。希望大家中意今日精選咧，同大家喺E0睇呢間靚屋啦。大家喺倫敦或者喺英國揾緊屋仔，無論你嘅預算係我嚟投資大概可能200-300K，或者一路咧可能去到想揾你永久嘅 family home 一個大嘅預算咧，我哋都可以咧幫你喺英國去揾到你心儀嘅單位嘅。最好嘅方法咧就俾個 WhatsApp 我哋，直接同我哋傾下，因為買樓係好個人嘅事，每一個人咧對於你要用呢一筆錢，你梗係想買到心頭好，而你嘅心頭好其實係好不一樣。最好嘅方法咧就可以直接同我哋聯絡啦，我哋同你傾下，可以通過電話做個 Zoom call， 甚至咧係可以親自見面啦。香港同埋英國我哋都有團隊嘅，我哋可以協助你去篩選出邊一個嘅物業咧係最適合你啦。小總結咧，我覺得呢一間屋係好定唔好咧咁，location 好好，景觀唔夠靚，裏邊嘅 specification 同埋 finishing 個裝修非常之好 ，interior design 好靚，好用心，用咗好多大嘅玻璃窗去令到你依間屋除咗裏面靚之外，係 extend 咗出去出面嘅環境。雖然你對住可能有一啲嘅大樓啦，唔單單係完全平原啦，但係咧你都覺得個陽光入屋咧係非常之舒服嘅。2000尺嘅大宅喺倫敦市中心咧，的確係好少有，而且咧 Luxgrove 佢都係別墅啊，走高端精品啊等等，所以咧佢嘅 quality 咧我都係滿意嘅，一直都係滿意，而今次咧亦都係滿意，甚至可以叫得上都幾 impress 嘅。我中意佢啲 taste 啦，佢哋嘅選材啦，佢哋唔慳錢喺買材料裏邊啦，所以咧 overall 呢一間屋裏面咧就好高分噶啦。外面咧喺 Ealing Broadway 都係一個好靚嘅區啦，屋仔咧好稀有嘅，亦都好高分。爭在咧就係真係太高啦，而且佢咧5間房裏邊咧都係 en suite。如果你真係需要咁多間房咧，當然係唔錯啦。但係如果咧你本身係根本唔需要咁多間房，譬如話2人家庭、3人家庭，甚至4人家庭咧，可能輕輕有啲大咗少少，反而你可能會話希望佢有啲尺數擺翻落個廳度啊，或者擺翻落個廚房度啊，咁樣會更加好。不過好彩咧，呢一度會有6個 floor plan 嘅。如果我而家今日睇呢一間咧個 floor plan 唔啱你心水咧，都仲有2、3、4、5、6嘅選擇。需要資料嘅咧就可以再同我哋傾下，或者你可以問下我覺得以你哋個家庭嘅 size 邊一個積係最啱嘅話咧，當然咧你就可以同我哋一齊傾下討論下，睇下邊一個屋咧係最啱你啦。至於咧喺倫敦周邊有冇第啲地方都有屋仔有嘅推介咧，其實我哋有㗎，即係希望啲靚區，因為喺倫敦住咧你一定要住靚區，你先好住屋。大家都明白㗎啦，呢度治安唔係話真係好好㗎嘛。咁我自己住咗10幾年，咁當然我都慣咗，但係唔等於我覺得可以接受。所以如果你買屋嘅話咧，一定要喺靚區度買。另外一個我會推介嘅地方咧就係 Twickenham 啦。如果未睇我之前喺 Richmond 區 Twickenham 介紹嘅永久產權屋仔盤嘅話咧，記住睇翻呢段片啦。我哋今日喺E0嘅 House Tour 就差不多啦，下次再見，拜。